可唔可以重複一次頭先嘅對話？咦，呢個係咪費城啊？San Francisco 啲咩話？頭先講咩？咦，呢個係咪費城啊？即係 San Francisco 啊？邊有吹到啊？我哋有咩感想？你睇嗰座俾人炸到，呢度係我眼見最爛嘅，上面都有喎。最爛嘅一座城啊！你睇啲樓梯，呢一橛好爛啊，真係。唔死啦！哎呀！哇！呢個好似費城啊，真係。我跌咗個手套喎，好似。講真㗎。我要跌咗手套。但係點解我哋沿途見唔到嘅？佢又唔見咗嘢啦。我跌咗條手套。有冇知道冇？你幾時跌？我頭先熱得滯，我想手套。點解你行喺我哋前面喎？但我見到地下有嘢嘅。入邊嗰件衫咧？冇咯。真係沿途見唔到有嘢會行我哋前面嘅喎。成日都跌嘢喎，點解？因為你唔小心咯。我攞啲禮物俾萬里長城。係。你嘅唔好喊啦，好痛。你嘅手物將會變成長城嘅遺跡。誇張少少，不過好難攞，你要唔要唔好影住啦？你要攞快啲 ，OK 㗎，係咪 OK？好煩啊！有啲睇實唔實喎？呢好似個廢墟。哇！去睇呢啲廢石。